新年就快到啦，好多朋友啊想去旅行噶啦，不過好擔心咧自己隻狗仔點樣處理啊？唔緊要喎，大家去旅行啫，其實狗仔都可以度假噶，入去咯。呢度咧就佔地3萬尺，因應貓狗嘅唔同需要去編排合適嘅房，仲有專人提供24小時服務同埋監察，以確保你嘅心肝寶貝得到最佳嘅照顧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參觀我哋嘅房。呢度咧一共有50間獨立嘅房，每一間房咧都鋪咗有高質嘅地磚啦，確保清潔衛生，令到我哋唔使受到蚊蟲嘅滋擾啊！呢度咧有24小時室內恆溫冷暖氣設備，係咪好舒服呢？其實唔止㗎，呢度仲有其他特別嘅設施為我哋而設㗎。嗚！嗱，呢個咧就係香港咧首創嘅狗仔碎石運動場啦，唔知會唔會同我哋掌門人咧踩石春路嘅功效係一樣呢？哇！呢度咧就係全港首創嘅碎石運動場啦。呢度唔係俾我哋做腳底按摩，其實咧當我哋咧喺石仔上面跑嘅時候，由於冇咁腳踏實地，所以咧就會用多咗力，咁運動量咧就自然增加啦。對我哋啲腳仔嘅健康都好好嘅。哇！好爽好爽啊！喺呢度咧，每日都有專人同我哋做運動噶，早晚一次嘅，玩完之後仲可以沖翻個靚涼。呢度咧有專業嘅美容師幫我哋沖涼扮靚，包保大家度完假之後咧乾乾淨淨、香噴噴咁翻屋企。嗱，呢度咧咁靚嘅房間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大會所喎，會所裏邊仲有一個泳池添啊！嗱，呢一個會所嘅康樂設施都好齊全嘅。包括咗有障礙運動場啦，同埋2個俾我哋狗仔用嘅專用泳池啊，可以同成班狗朋友一齊曬太陽，好正噶！我見到呢度咧後邊咧嗰邊咧都有個泳池嘅喎，咁係咪都俾人啲狗仔咧係游水噶？係啊，冇錯啊！而家好多主人咧一放假咧，你自己都唔去玩，就帶自己隻狗嚟呢度游水。咁同埋呢個泳池另外仍有個作用咧，就對啲狗咧嗰個叫做咧有啲狗咧有個毛病叫做咧，我哋叫 hip dysplasia。咁如果係關節位有問題嘅狗咧，除咗食呢個藥物治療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叫物理治療。咁如果泳池咧啱啱好咧，可以發揮到呢個物理治療嘅作用。咁如果一隻狗係關節位有問題咧，主人帶佢嚟一個禮拜游2次咧，就呢個問題就會減低嚇。嗱，我見到而家咧天氣咧都有啲凍喎，咁狗仔游水會唔會都有影響㗎？嗱如果一隻狗經常做運動嚇，就影響唔太大。總之唔會低過10度咧，佢哋都冇問題。嗱，各位朋友仔，新年好快到啦，不妨叫你主人帶你去度下假，過一個開心嘅新年啦！